咁咧要同咁多位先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本身咧上一條片咧就話應該下一次爆卡咧係SD Gundam嘅第2彈啦。咁但係咧我去攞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因為太大盒，咁我就拎咗翻公司，就冇拎翻嚟屋企拆。咁所以咧我就喺公司拆晒嗰個 SD 高達嗰個第2彈嘅貼。咁 so far 依家咧換咧就應該換晒㗎啦，即係同其他師兄換晒，應該可以換成一套嘅。咁所以咧之後後補影翻個套貼俾大家睇下啦。咁咧但係咧我都準備咗另外一套卡去爆卡嘅今日，咁就係勇者鬥惡龍啦 DQ127嘅Hades 係同埋面卡。咁我就佢全部就係30款啦，應該15張閃15張白嘅。咁我就買咗2盒嘅，咁一盒就20包，咁就係啦。咁我首先咧會一盒一盒拆嘅，先拆咗第一盒先，係啦。咁睇下會唔會2盒就齊到啦。我見咧其實成個設計都幾靚，本身冇諗住唔係嘅，但係我就見到啲圖好似幾靚喎。我上網睇資料咧，就我唔知係咪真啊，好似都係環井先生嘅作品嚟嘅。咁睇下會唔會有師兄可以指證咧，係咪真啊？係。我而家先開咗第一隻先。好，咁咧就一盒就拆咗啦。咁睇下齊唔齊到先。因為發現佢好似冇寫個 number 喺度，等我揾下揾唔揾到張 number 先。唔緊要，要俾睇下先。咁同時未有相同住啦。其實我唔知佢個 number 點排添。見到第一張線係。好彩大字都未見到，未見到相同。似有相同嘅卡出現咗啦。同時閃都係冇相同嘅。呢個有冇咧？係都係嘅。呢個有呢個都係冇。咦？仲有一張閃。好，咁頭先開完第一箱之後咧，其實咧第二盒咧，其實我開咗，因為第一盒拆完，因為我爭2張閃係未拆嘅。咁頭先係技術上嘅問題咧，咁我係錄唔到嘅。咁第二盒其實已經開咗啦。咁好彩地係補埋剩翻2張嘅。開頭我以為咧，如果第一盒齊晒咧，咁我第二盒可以放翻出去啦。咁但係唔得嘅，唔成功。咁
咁所以咧，依家咧好啦，開埋第二盒就齊咗啦，咁我就會有啲白卡齊套嘅，咁我應該都會成套白卡賣出去啦。咁但係少就唔齊啦，多出嚟嗰啲咁咪會散放翻出去嘅。咁如果有啲咩有其他師兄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PM 我啦。咁但係講少少短評先，因為本身咧呢套卡咧，我開頭出嘅時候咧冇諗住訂嘅。咁因為我本身係細個嘅時候玩開 Final Fantasy，咁所以咧 DQ 就我係冇打嘅。咁但係之後咧見到有圖出咗之後咧，我見到佢嗰個作畫都幾精美嘅，即係個人啊或者魔物嘅作畫，我都覺得幾精美，佢 SD 化得嚟。咁所以 Final 都係決定係訂咗嘅。咁所以如果其他師兄覺得都呢套嘢都幾精美喎，如果見到有貨都不妨可以訂翻一兩盒翻去玩一下。咁嚟緊下一次爆卡咧，就可能要等到3月啦，因為我之後再訂嗰啲貨應該係3月先會到貨嘅，2月就應該冇嘢翻啦。咁但係呢段時間如果有啲乜嘢嘅可能模型或者其他玩具上可能有機會爆盒嘅話，都盡可能拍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就希望各位師兄繼續 CLSS 我哋啦。咁如果對副卡有興趣，可以去翻我 IG 或者 Fred 嗰度 PM 我都得嘅。或者你喺我哋呢段片嗰度留言俾我都可以嘅。咁喺呢個最後呢個時間咧，我就再俾一俾30款嘅卡俾大家睇下啦。咁頭15款白卡，後15款係閃嘅。好，咁最後就感謝有手睇嘅師兄啦，咁下次再見，拜拜。